嚟講到，哇！大家好，今日去立法會見工之後，而家好攰，一陣再講，拜拜。好啦，咁而家就起咗身啦，當然，好攰，仲係好攰。咁咧，而家就吹頭先啦，啱啱洗完頭，洗完頭，係啦。好，一陣再講。而家洗頭，一陣食嘢，食完嘢就出發，係啦。跟住而家就去立法會啦，真係好難想像到自己無啦啦走咗去立法會去見工，去見嗰啲議員辦事處啦。咁呢次係一個應該好好嘅經驗，亦都希望得。呢個就係我過去嘅過程啦。咁去嘅時候都算順利啦，起碼冇行錯路。本身由好遠嘅地方行過去嗰陣呢，就諗緊做咩有人攞住支大炮影？跟住行過去就見到，原來有班人拉緊旗去申訴咯。話說立法會啲飯都幾好食，碟揚州炒飯有鑊氣，但係杯凍菜物就冇乜特別。好天道，係啊，正！我都未試過嚟呢度，喺邊度咧？呢度港島，係啊，未試過走過嚟港島，哇，初體驗。都覺得自己係幾好彩咯，亦都係咯，無啦啦有呢個機會去立法會見工，哇！諗起都畏，希望有得做啦。咁冇得做都唔緊要嘅，當係初嘗試下咯。又到咗講經嘅環節啦，咁我覺得機會係唔多咯。尤其是係對於呢啲生涯規劃咁緊要嘅機會係唔多嘅，咁機會嚟啦，好好把握咯。咁如果冇機會就等機會到，好好裝備自己先，好似我咁。都一場嚟到港島，都周圍行下啦，去睇下會展嗰邊係點咯。係啦，去放鬆下先。金紫荊廣場係好少嚟啊，冇乜點嚟過，都冇咩事唔會嚟咯。唔係話個地方點樣，而係冇時間，加埋太遠啦。總之我係第一次搭船過呢個港島加尖沙咀咯，係咯，跟住係咯，就係去遊下，但係我着住老西咯，唔緊要啦，我搭埋啲程都翻屋企嘅，好攰。如無
意外，應該都唔係有啲咩意外，好攰。之後搭完船我就過咗去尖沙咀，結果我睇到有個攝影展，跟住啲相都好似幾好睇。咁樣就係我嘅一日啦。咁亦都希望你哋可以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comment。拜拜。